佢上個禮拜同我借50萬，我話錢就冇得借啦，咁樣我幫你清貨啦。一個噴頭3個壺，用完之後自己擰過去得啦。好好用。你用過半瓶唔好用，你3瓶原封不動，你可以退翻俾你蒸。洗潔精都慳埋啦，噴上去嗰啲灶爐、碗盤、水槽，包括你哋平時嗰啲汽車啊個車頭撞到有好多蚊仔鴨仔黐緊喺個車頭嗰度，又或者嗰啲陶瓷啊，有啲污垢，又或者你個水龍頭咧有啲開耐咗用嘅水垢，你噴一噴佢。但係越係污嘅污跡咧，你就唔好噴完即刻抹。嚟攞手機嚟，我要拍幾單翻嚟用。因為佢即係你噴上去之後，俾佢自然溶解，見到未？佢有泡泡出嚟㗎。係啦，咁樣9發3瓶，澳雪集團榮譽出品㗎，佢自己做廠嘅。我做廠都做唔做唔到嘛？我做唔到。即係你成本做唔到。你知唔知道點解做唔到？識我老粉都知道，我當時同阿校長喺東莞嗰度做倉播吧。阿校長就做供應商嘅。當時我將澳雪集團嘅黃總介紹俾咗校長識，咁校長咧就訂咗3萬支。咁之後咧，我哋走咗，514走咗，老吳嗰啲走咗之後，校長呢就孤立無門，冇人幫佢賣。咁佢而家剩低一批貨喺度，佢做出嚟嘅成本3蚊半一支，3蚊半未，但係你呢個頭又要5蚊半，佢冇辦法要年底等錢用，我就好平收佢嘅。